齊同實習生玩。講起實習生，我已經唔想再諗啦。唔想諗啦，唔想再諗。有3個實習生啊！收埋佢先，陣間去儲咖啡，費事佢醫死人啊！就得，我唔想買槍。摩托狼，摩托狼會冧嘅。我都玩緊呢個車又咁咩？水，水，生糖醬，生糖醬。得，為什麼？乾乾淨淨，還有水，跌到，我跳過咗噶啦。喂，邊個刪啊？接啊！有病啊嘛？喂，有病啊喂！有病啊喂！Nice， 一個都冇走，咁另外一個去咗邊啊？正常。Hello Jackie， 我條友仔係預咗的。咁呢重複2把聲，正常。真係好想做秘書啊！佢，我真係好用心嚟學家。呢度就有啲異常都唔知，最驚就有異常。我哋真係啊！你有冇？你
怎么了呢？你使唔使拎咁多咖啡啊？拎好啊，你拎啊，4號房，你識唔識玩㗎？吓？什麼？秋天見咗個真張姐，飲咖啡先，唔飲咯。第一個。喂！我買呢個啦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喂，着反啊嘛！走啦！喂，我操！點翻佢費事你亂咁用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好唔甘心你哋亂咁用。問到馬修，我得到了3號房，得佢咋吓？佢跟佢亂咁醫人啊！你唔好亂咁醫啊！有冇嗰啲咩怪物冇？眼睛怪仲喺度啊！我覺得我要飲下嘢先啦。我唔飲住，等到20再飲。哇！喂，
會唔會係怪物咧？會唔會係怪物？喂喂，搞錯啊！佢唔係怪物嚟，佢怪物都唔係怪物，怪物都唔係怪物，怪物真係好難喎。入住。到5號房，5號房有冇怪物？翻1號俾返你。快咗，胃痛又嘈。哦，正常嘅，一定正常呢個。啲做嘢啦，啲燈又壞埋。出水。出水唔係佢。出水擦身。7號房。7號房我唔想做。我不應該來的，你咩意思啊？你咩意思啊？你咩意思啊？嚇？咩意思啊你？真係我唔做啊！成功。慢慢喺度彈一彈。獎單哦，知係咪仲？Yes， 唔知個 yes 定個 no。耶！唔爽。我哋今集就玩到差唔多，嚇大家。